到咗中環啦，我諗好多人都會估到而家去邊。哇 ！N 年冇嚟過大會堂。嚇？哦，風和日麗，我今日幾年冇嚟過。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諗住去 Art Central Hong Kong。我今年有冇啲咩特別嘢睇咧？其實我都未得閒研究，一陣間入去睇咪知咯。好，咁就係咯，即係做啲生產。唔係啊，唔係禮拜五。我哋有咩睇咧？請問？哇！呢個幾特別，即係裏邊有匯豐，有 IFC， 總之變成一品嘢咁咯。香港畫家係Pure，佢個名叫 PEEL。有咩特別咧？請問呢個？佢係嗰啲插畫嚟嘅，其實單線。香港啊，但佢係即係佢有啲似日本出畫呢啲出名嗰個就係佢嘅風格都係似佢，不過佢喺香港佢算係有啲知名度咯。一張 print 嘅內量賣咗20幾。所以點解今日佢？我想問我有幾應該有500-600萬嘅嗰啲嘢。如果你冇賣到 Banksy 同埋幾張內量，而家點樣咧？應該值幾多錢咧？其實唔係，反而而家應該平咗，因為我賣出去嗰時咧，我係揀最高，即係等於賣樓一樣啦。你揀佢最高位去放啊嘛。即係而家樓跌翻落嚟，同樣藝術品都呢幾年都跌翻咗落嚟。咁所以依家去買應該係平過以前，因為尤其是內地人買咗咁多畫咧，佢哋放去套現，佢哋都要放翻啲嘢出嚟。咁我會專做瓷器嘅。川崎泰史，佢有畫畫同埋有做公仔。佢一開頭係做瓷器先嘅，後尾又畫埋畫嘅。黐下啲人氣先。呢個都幾靚。呢個畫家好似佢突然間爆出嚟喎，呢啲係。其實睇 background， 所有嗰啲。俾人買咗啦，已經賣咗啦，show 咗啦。呢啲一出就俾人嚼啦，因為佢個signature喺個哈哈笑嗰度啊，同埋下邊嗰個公仔。呢個就係又係香港 artist。係，咁佢係應該係 How to Work 代理咗嘅。咁有啲嘢係啲即係叫做 kiddo 咯，即係細路仔嘅感覺，童真啲咯。我想問你嘅問題就係，即係買咗你幅畫，跟住你點樣去賣咧？我又唔會即刻去賣嘅喎，收藏咗先，即係你點都要收藏一段時間，自己欣賞下先啦。首先，有咩即係你都途徑咧？你途徑其實朋友圈或者你Instagram 都有啲人會問你嘅，即係嗰啲收藏家有時見到你 post 出嚟，佢有啲中意嘅話，佢都會問你嘅。有啲就係朋友啲，即係譬如要個圈子，咁佢哋啲 collector 嚟噶嘛，全部都係。咁佢哋會譬如突然間想揾呢個畫家，咁可能我 friend 知道我有，咪會問我，喂，你想唔想賣啊 ？offer 啦，咁樣咯，睇 offer 啦。咁 offer 好嘅咪即係賣咯。咁以前即係經濟好嗰陣，國內嘅收藏家都好踴躍嘅，基本上。我試過都係咯，我喺 Instagram 佢哋會問嘅，佢見到你有啊嘛，佢會問你想唔想賣嘅，咁你就睇佢 offer 啦。如果你覺得個價，譬如我曾經有張即係都日本畫家女畫家，佢都唔係話好耐啊，即係佢年資應該都係幾，可能佢啱啱出道冇幾耐。咁啱嗰陣時，我5000蚊美金買咗一張畫啦，即係 around 70-80 cm 咁啦，我記得係。咁70-80 cm 嗰陣時，我大概收藏咗1年，
咁啊，佢都開始紅啦，一年後開始有人追捧啊，咁有人問咯喎，一問咁我5000蚊買翻嚟啊嘛，5萬蚊咯5萬蚊美金。 ，yeah，$5000賣$50,000賣咗出去啦，當然嗰陣時丟咗啦，真係。咁我覺得係咁嘅10倍嘅利潤，我覺得係 OK，我咪買咯。我見到你 Instagram 咧，連 Takashi Plum 都 follow 你嘅，係咩原因咧？ Takashi，係啊，你識佢日本人？你講阿村上隆啊嘛，佢嚟香港嗰陣時，我哋有去 party 啊嗰啲咯。咁啊 Masaki 佢嘅即係佢旗下啲人嚟噶嘛，都有我哋都識噶其實，因為都有收藏佢啲嘢嘅之前。咁當然啦，Takashi 啲嘢就依家都叫天價，好難，即係唔會話買唔到，不過好貴咯。哇！你兩位都認識啊？下次可唔可以幫我攞個簽名啊？見到可以嘅。我個 friend 攞過件嗰陣時 Uniqlo 出咗件村上隆 T 嘅，俾佢簽咗名咯。咁你可以剪咗出嚟當一幅畫咁樣，去掹咗佢都得嘅，咁啊 OK。我哋今日睇下有冇佢哋嘅畫喺度啊。可以睇。都幾廿萬㗎，唔知100萬使唔使？我唔知啦而家。有。但係太細幅啦。不一好夠啦，佢好多嘅，呢個細嘅。好啊。係啊，你一睇就知係佢嚟嘅，因為佢畫啲嘢都係肥啲。哇！俾人買咗啦呢幅。綠色真係買咗啊！買咗啦，黐咗 label 就買咗㗎啦。George Fondo。G Dragon 有買過啲畫啦。呢幅梗係啊。It's one of those kinds of films. How have you been? Yeah. Doing good? So your health is okay? Been going fine. Yeah, okay. Yourself, you're doing well? So, it's okay. Yeah. I know what that's like. Things have been very crazy in the last couple of years. 佢有一個日本女仔啦，咁佢畫畫咧係用都係用啲手啊，佢唔係畫筆嚟嘅，應該係用啲手指畫出嚟嘅。咁同埋咧，佢呢啲係啲神嚟噶，係佢個靈感裏邊，即係佢好似鬼上身咁，突然間靈感到咧，佢就自然即係畫咗，即係成幅咁啊畫咗出嚟。係啦，佢 live 咁樣即場可以畫咗出嚟噶，好似上咗身咁樣嘅。係啊，好勁嘅。佢畫呢啲就係啲神獸嚟嘅，全部都係神獸嚟嘅。咁傳説中嘅 Banksy 啊！我嗰時都有張賣咗咯。Banksy 我曾經喺 eBay 嗰陣時咧，咪買一張 print 啦，$800，後來就好似攞咗嚟拍賣20幾萬咯，我記得係賣咗咁上下。怪唔得而家唔使做廣告做嘅。有一輪真係唔使做嘅，但係而家啲珍藏賣得七七八八，需要做翻嘢啦，要儲錢再買過啦。儲錢再買過。而家 Banksy 呢啲咩價錢啊？Banksy 好貴啦，佢不嬲唔會跌嘅。係。佢啲 print 嚟嘅咋，唔係畫嚟嘅，都賣緊20-30萬。名啊嘛。哇！丁丁咯，法國佬嚟嘅應該。呢個畫廊應該都法國。都諗住買嘅呢個。曾經都有諗過買，但我都咩價錢咧？而家佢又唔係升得好高嘅呢個，一般啦，但係都升咗㗎啦，應該對比起佢初出道嗰陣。佢嘅特色係骷髏骨啊？唔係，係呢個公仔嗰啲樣咧，鬥雞眼，畫到鬼古靈精怪咁咯。都係 childish， 即係童真嘅嘢咯，又係有少少奈良加呢個六角彩紙嘅影子咯，我覺得。有咩佢好似唔係日本喎，我記得。LEI 喎，中國人。佢好似係新加坡定咩啦？諗下先。幾得意喎呢個，睇下先。啲 print 嚟嘅，
呢啲10零20萬咯。呢個好犀利，呢個奈良美智。係依家咁清晰。嗰層就